因為我哋會進入第10個普賢十大願望係乜嘢啊？第10係啦，普皆回向。咁由普皆回向啦，其實普賢菩薩又發咗10個願嘅，即係除咗普皆回向1至10，又發咗10個願喎。咁呢個10個願咧，就當係一個小科目。喺10個願裏邊咧，有啲有1個偈，有啲2個偈，有啲3個偈，總共咧就有25個偈。咁所以大家咧係有啲唔係咁熟悉啦，所以就做咗一啲嘅講義俾大家啦。咁喺講呢個受持願之前咧，大家會見到打出嚟嘅咧係我哋每朝咧顯靈大法師咧唱嘅華嚴喜子儀。咁因為咧今日講起嚟咧，佢話唔知佢哋明唔明嘅咧？我話應該明嘅，為咗補習咧就同大家講下，佢會考噶吓。或者今日下晝啦，或者聽日啦，咁我唔知佢記唔記得嘅。講完之後，不過始終我都係覺得唔難啊，大家一睇就明噶啦。嗱，第一句遮羅妙體，清淨法身係乜嘢佛啊？梗係唔係啦，清淨法身，佛陀羅遮羅佛咩？考唔到你哋啊？咁遮羅妙體就係指法身佛，因為法身佛係遍滿法界。即係話佢個身咧就好以法界為身就咁解啦。因為舉一個譬如啊，一個海好多水啊，大海。咁我哋咧，譬如做嘅功德咧，唔會話好似海咁大噶嘛，就一滴㗎咋。即係如果喺一個人嘅比喻，你呢一滴水點可以唔乾枯咧？太陽一曬，呢滴露水咧蒸發咗啦，或者咧風吹都會吹乾㗎喎。我哋點可以保持佢咧？你將你呢滴水滴落去個大海度，融匯為一體，咁係咪永遠都唔會消失啊？呢個係辦法，所以遍法界就係呢個身體，即係話法身佛嘅身體係遍滿十方法界啦吓。花狀莊嚴，而家講翻咧《華嚴經》，我哋嘅普賢菩薩咧開始又係，完結又係。咁其實係最重要講普賢菩薩嘅行願咧，就整本《華嚴經》嘅。咁佢嘅莊嚴成點咧？好似好似太空咁大嘅莊嚴，即係無量無邊咁莊嚴。唯此法會不異直長。咁呢個法會咁樣哇咁大，但係就係否定啦。異咧係不同，不同咪即係咩啊？Two negative 就係一個 positive，就即係同嘅喎。同咩咧？寂滅道場。咁你知道咧，寂滅嘅道場就係好清淨嘅菩提道場啊。任何嘅好清淨嘅道場可以咁解，極依正而常用正法。我哋曾經咧前幾日提過大家，你見到唱嗰時行步圓融，或者你讀行咧，呢個行為嘅行啊，行步不礙圓融，圓融不礙行步，即係你所做嘅、所實踐嘅咧，唔會障礙你去圓融，去待人接物吓，對人對事對物，咁啊行為就唔會阻礙你圓融無礙嘅。所以話時時要圓融，係，但係又係好依正法嚟行。凡聖而非間，非係不咁解。喺聖裏邊咧係冇間隔嘅，即係大家點解平等咧？因為我哋而家係凡夫啊，但係凡夫都係未來嘅佛。已經講過噶啦，咁你將來會成四聖六凡啊嘛，六法界眾生三善道三惡道都會成為聖人嘅，只要修慢慢轉啦，初成正覺啊！今日咧大家會睇到咧，開始入妙覺啊，解佢哋嘅神通同埋咧講咗佛嘅身體啊，好似海咁多嘅喎。佢個相啊，佛嘅相狀現神變於菩提場中。咁我哋話，我哋解緊，我唱緊華嚴喜子，知唔知咩菩提場啊？我話曾經講過噶啦，9處7會，9處地方佛陀說法，但係咧係喺7個地方，唔係9處地方，係9次講咗，但係地方有7次菩提場。再轉落去普光明殿，咁呢度都係屬於人間嘅呢個法會啦。
喺人間講嘅。咁另外咧，其他7處有3處喺人間，菩提場、普光明殿2次，菩提場3次。咁仲有其他嘅4次咧，就喺天上啦。記唔記得啦？舉例啊，摩利天宮啊，兜率天啦，為母說法嘅時候最容易喺地藏經成日聽噶啦，夜摩天啦，咁有4處。咁可見呢個華嚴經咧，佢嘅廣大咧係遍人間天上，遍7處而行演。行演咪就成日演講，係佛係成日講緊，不過我哋唔知。妙法蓮華經智者大師入定嘅時候就見到，哇！原來釋迦佛仲喺呢個靈鷲山講緊嘅喎，唔係當時啫喎，永遠都係呢個係佢哋見到嘅境界。我哋將來等我哋通咗，亦都會見到。你9會以同宣，即係經歷9次嘅講法，一齊可以講9個地方一齊講嘅。但係我哋淨係聽到一個地方，科萬行之因花。呢個就係鋪因花，就係點解我哋叫供花咧？好多時啲人好中意供花噶，因為有人話俾你聽，你供花來生好靚噶，咁你咪猛供咯，因為希望來生靚啊嘛。其實正式嘅原因咧，就係你睇到啲花係因，你希望將來結果，你修因，希望將來得成佛果。多羅三嘅三菩提啊嘛，係咪咁？所以咧，你見到花咧，你應該諗下，我哋而家種緊因啊，修緊佛法啊，希望未來得到一個佛果。言一成之道果，咪即係咁啦。一成就係指唔好分大成、小成、中成啦。我哋係要趨向淨係大成。咁我哋啲亦都解過噶咯喎。你唔好話咁我哋點解隨起讚歎時候要讚歎小成啊？聲聞緣覺成咧？因為小乘係大乘嘅基礎嚟噶嘛。佛在世嘅時候，佢嘅弟子個個都修4念住，係嘛？觀身不淨，觀受是苦，觀法無常，仲有咩啊？身受心法，觀法無我。觀身不淨，觀受是苦，觀心無常，觀法無我。呢個係我哋個個都要修嘅，就算而家都要修。咁先至可以咧，喺呢個戒律裏邊咧，唔會錯失。謹遵教典，大啟法言。咁呢個就係話，我哋要遵守呢個華嚴大法裏邊，而家開大法言，亦都係點解叫大法言咧？一個法會咧，動用咗好多人力物力，大家坐喺度好舒服咁聽，但係你唔知道背後好多人做緊嘢，幫緊手啊！養足國基鞏固，呢個係時時咧。我哋都要希望我哋國家嘅基礎鞏固啦，政治家咧治道應下昌，即係有昌隆啦，即係令到個國家治理得好昌隆。佛日光輝喺佛教嚟講咧，我哋佛日要增輝，一路咧發展我哋佛法嘅利益眾生，令到眾生有正知正見嘅好處。咁啊，法輪常轉就係好似個車輪咁嘅，佛法要不停咁樣轉，係去俾大家學同埋知道。咁啊，十方施主增益福田，能夠布施結緣嘅就係佢自己有好處喎，種緊自己嘅福田。法界眾生同緣眾智，咩叫眾智啊？嗱，講過俾你聽，佛教講3智係咪啊？第一智係咩啊？又唔記得啦，睇翻筆記啊，係咪筆記啊？琴日冇筆記。一切智係聲聞緣覺嘅修法，然後中成咧，我哋講緣覺正必之佛嘅咧係中成，咁然後到大成啦，明唔明啊？辟支佛咧，頭先聲聞咧就一切智，中成正辟之佛嘅咧係道眾智，然後成佛嘅咧係合咗2樣嘢嘅一切眾智。咁大家都要讀下記下噶，唔係咧聽過就水過鴨背唔得噶喎。好啦，咁啊解完啦，咁啊起碼你大家有一個概念。而家咧我哋就講緊呢個普皆回向發咗普賢菩薩啦，再發咗10個願。
就分咗做10個小科目啦。咁第一個科目咧叫做受持願，咁啊有2首偈，呢個轉咗啦。唔該，咁你大家可以睇呢度。我哋大家一齊讀下：我為菩提修行時，一切趣中成宿命，常得出家修正戒，無垢無破無川流。修行就係為自己真正覺悟，菩提就係覺悟啊！我喺修行要覺悟自己，咁覺悟嘅人咧就知道唔會咧就執相噶啦。凡所有相皆是虛妄，金剛經講嘅，咁啊知道自己嘅身係虛妄，有生有死啊嘛。但係靈性係真嘅，不生不滅嘅。所以第二句啦，一切趣中成宿命。咁我哋喺借假修真，借呢個假嘅身體都話明係虛妄嘅假嘅。咁啊80歲、90歲、100歲之後都係灰飛煙滅嘅，係咪？咁借呢個假相咧，去修自己嘅靈性，修自己嘅真如自性，修到相當嘅程度咧，你會有一啲嘅所謂成就啦吓。咁啊，譬如五眼六通、天眼通、天耳通、宿命通，咁你就會對出世間嘅事理咧睇得清楚明白。點解有通嗰啲人睇透啲嘅？因為人哋有神通嘛。但係佛教咧，佛陀係唔准人哋咧亂用神通，唔可以炫耀神通。咁佛陀為咗要令正法久住在世咧，唔准用神通教化眾生，否則咧就有得古靈精怪啊！妖魔鬼怪係有神通，鬼都有鬼通啊！佢哋有佢哋嘅通達啊！咁你睇到啲鬼咧係可以穿牆越壁嘅喎。有套好耐嘅西片咧，咁個太太咧即係因為先生往生咗，就好掛念個先生，咁佢咧就做緊陶瓷啊，即係或者係消磨下啲時間。咁個先生咧就被隔住，即係個影像咧係有一隻玻璃門望到佢，但係佢唔知佢先生喺外邊。其實呢個係錯誤，唔係佛教。佛教嘅正確觀念係鬼係可以穿牆越壁嘅，唔需要俾一個門隔隔，你去邊度都得噶，冇障礙嘅。咁所以咧，大家就會知道佛陀講經說法要用正知正見去教化眾生。如果聽到啲唔係咁正知見咧，你都要小心分辨啦。咁第三句啦，常得出家修正戒。咁第二句大家明白啦，一切趣係指六趣啊嘛，六趣就係三善道、三惡道，修善修惡就係你我未來嘅取向，去善道定惡道啦，係咪啊？咁咪一切趣中成宿命咯。好啦，第三句常得出家修正戒。出家有幾種嘅，有可能4種嘅。我而家出家啦，現我出家相，咁可能咧係新出家，着咗出家衫，但係你個心有冇出家咧？自己先知喎，人哋唔知啊。咁啊，出家亦都係出煩惱嘅家。咩叫煩惱咧？你話在家居士喺屋企，係咪有好多煩惱啊？係啊，一陣間有柴米油鹽啊，一陣間有啲仔女點啊，要讀書啊，又要傷腦筋啊。咁啊，身善出家或者在家，但係心要做到咧，唔俾世間嘅五欲六塵所染，所以心地要對呢個世間一塵不染，唔好被染污啊！呢個係出家修正戒嗰句嘅意思啦。譬如善財童子53參裏邊咧，身心都出家嘅只有5個人。咁啊，第日大家自己讀到嘅時候咧，翻住佢啦。其餘係心出家，身唔出家。咁呢種咧係保好過身出家，心唔出家啊。心出家就係佢會守住戒啦，佢會利益他人啦，咁樣樣。咁呢度咧，佢喺在家居士裏邊咧，男女老少都有。各行各業都有，咁佢係自己做緊咩，行緊咩啊？菩薩道啊！咁第4句啦，無垢無破無川流。當我哋
手持戒律嘅時候咧，好清淨咧，唔破戒，咪即係冇漏咯。咩叫有漏功德啫？你一個去攞個紙杯，尤其是尖嗰啲紙杯去裝水，但係咧個紙杯底啊係爛咗，搣咗，你譬如搣咗個底啊，啲咁多啫，你猛裝，你係裝唔裝到噶？一路裝一路漏噶嘛，咁咪有漏功德。你做嘅嘢有漏，不如等於唔好做，係咪啊？咁啊，所以咧，大家要清晰明白，為咗要求無上菩提咧，我哋要身心要清淨，身心唔清淨成唔到佛啊，所以自己要守護自己嘅戒啦，吓令到身心清淨。第五句啦，天龍夜叉求頻荼，呢個唔係茶字嚟嘅，有兩畫係讀荼，求頻荼。咁呢啲咧就係即係天龍八部啊，又天又龍咁，所以有求頻荼係一啲惡神為天底色咧，就彈音樂啊咁樣嘅，好好聽。乃至人與非人等，人非人咧，即係佢個樣嘅生成咧，好似人，但係有角嘅喎，咁樣嘅一種眾生啦吓。咁啊，第七句所有一切眾生語，第八句悉以諸音而說法。我哋就講話啦，有情嘅眾生有情識啊，即係有思想。咁人係有思想有情識啦，動物有冇啊？有冇思想啊？大家認為咧有，但係唔係咁高，唔係咁多，係咪啊？咁都屬於有情識嘅，與無情就啱啱相反。有情眾生係一個界類，無情咧就係器世界。即係物質啊，山河大地啊，嗰啲叫做器世界。呢啲物質啊，杯啊、茶杯啊，樣樣都係叫器世界。咁咧都係喺度說緊法噶，我哋唔識聽啫。咁即係話佢表達俾你聽，真理係咁嘅，都喺度說法。所有一切眾生語，所以咧六塵啊，我哋講色聲香味觸法，都喺度表達俾我哋聽，睇我哋睇唔睇得透，聽唔聽得透。其實確實六塵都係喺度說緊法，可惜我哋嘅心唔夠靜啊，唔夠清淨咧，咁啊，所以一日到黑接觸到嘅嘢咧，唔識得因此離開悟。點解咧？你睇虛雲老和尚咧，佢喺度打緊禪坐嘅時候咧，突然間有個聲音啊，知唔知啊？個茶杯啊，佢哋打坐坐低唔係一定低啲嘅，咁佢坐喺度嘅時候咧，見到咧。有人幫佢斟茶，佢唔見都發覺咧唔小心啊！嗰人哇咁長咁倒落嚟，打爛咗個茶杯啦。茶杯聲響係咪令到佢咁就開悟咯？虛雲老和尚啊，咁係咪乜嘢聲音你識聽嘅時候咧，你就係因為你心清淨，你喺嗰度接收到啲嘢，所以境界裏邊咧都可以增長我哋嘅菩提心。咁有個古仔咧，就喺六祖慧能大師《六祖壇經》裏邊嘅，有位臥龍禪師，個名叫臥龍啊，修禪。喺拜見六祖慧能大師嘅時候咧，佢向六祖炫耀自己啦，講咗四句偈啊。咩啊？你睇到臥龍有伎倆，即係我有本領啊，能斷百思想。即係我嘅本領就係話，我唔使咧俾啲思想干擾嘅，諗到咧唔會騷擾我噶，斷噶。見到一啲景啦。色聲香味觸法呢個六塵啊嘛，佢心定念嘅，所以佢話佢自己嘅覺性咧不斷日日喺度增長。咁大師咧就回答佢啦，慧能無伎倆。根據佢嗰度咧講，我就冇咁嘅本事啦，斷百思想，諗緊嘅嘢咧唔可以斷啊，唔可以清淨個心啊，斷諗見色心索起，索即係不斷啊吓，見到一啲景物啊，見到呢盆花。我心裏諗啊，咁靚花我都未見過嘅，一陣間反正都冇人要噶啦，我走嘅時候帶佢翻屋企啦。即係有啲咁嘅起心動念，菩提怎麼長？咁我個性唔及你啦，臥龍大師點長啊？我菩提個性長唔到喎。咁啊，都係第五、第六、第七、第八句吓，第二首偈，天龍夜叉求頻荼。乃至人與非人等，就係講緊咧情與無情，無一唔係說法，悉以諸音而說法。咁六塵各說法緊噶，可惜我哋因為心唔夠清淨，所以一日到黑接觸到六塵境界，唔單止開唔到，唔係好似虛雲老和尚咁，反而增長咗煩惱。而心地清淨嘅人咧，喺境界裏邊咧，
會增長到自己嘅菩提覺性。咁第二首勤修清淨波羅蜜，行不忘失菩提心。咁下邊嗰度解先下，菩薩修行六度波羅蜜就係六度萬行要唔好執着，即係話清淨。你見到勤修加兩清淨字，係最重要，要心清淨。咁同埋咧，要究竟圓滿。咁即係話要加乜嘢咧？點樣能夠行不忘失菩提心咧？就係你所做嘅任何嘢咧，你要空咗佢。佛教成日講三輪體空。咩叫體空咧？呢個輪咧係一個形容詞嚟嘅。個碌咩三個碌啊？形容詞形容住咧做嗰個人，即係我。譬如好簡單，我食個蘋果，咁我食咯。被動嘅咧就係個蘋果啦，俾我食。咁呢個就明白到咧情況咧冇嘅，兩樣嘢都冇。食咗或者即係食嗰個，食完就算數。被食個蘋果當然冇得選擇啦。同埋呢件事，你做咗功德，你做功德，而做功德嗰件事一個部分咧係要空住嘅。如果你着我相就唔清淨噶啦，做咗等於冇做。咁大家選擇邊樣啊？俾你選擇，你選擇邊樣啊？仲係執着，成日記住自己做咗功德，都唔識選擇，冇人答我噶。咁好失敗。一念不生，即係話始終你自心身清淨，保持一念不生，即係唔起心動念就得啦。金剛經話你要做菩薩，你要成菩薩，你要做一啲利益眾生嘅嘢，而唔係咧成日着相話我做咗。OK 嘛，菩薩有我相，即非菩薩。你唔記呢樣嘢咧，你嘅功德就非常之大。行不忘失菩提心，咁呢個係第二句解釋啦。馬明菩薩喺《大乘起信論》裏邊講，菩提心非心。咩叫直心咧？至誠，好誠懇嘅，就係好直嘅個心啊。回向發願就係大悲心，即係做完之啲善事咧，你回向俾你嘅人都能夠受到呢個好嘅願力達成佢哋嘅願力全世界人都和平啦安居樂業啦。咁呢啲咁嘅願真誠到至極嘅又係就係改翻呢句直心。咁下邊心裏邊有曲邪，有淺曲，唔真誠就唔係菩提心。咁就知道菩提心係咩啦？大悲心。再睇下邊啦，馬明菩薩咧就講咗兩句，本覺本有，本覺不覺本無。本覺就係我哋自己嘅心嘅本覺，即係菩提心就係本來有嘅。每個人，我哋嘅每個眾生都係本具嘅，唔係學翻嚟嘅，係自性本具嘅。不覺咧就係妄，後來咧出現咗一啲妄妄識妄念妄心本來係冇嘅，本來有嘅當然可以恢復啦。即係話信心，我哋個個都會能夠咧得翻我哋嘅本覺，即係真如自性嘅。而冇嘅妄心咧，當然就可以斷除。只要你知道要斷除，就記住時時刻刻醒覺，要斷除一啲唔好嘅嘢行為。第三個滅除障垢無有餘，心清淨就唔會再藏一啲罪業，一切嘅障礙煩惱通通都會隨之而斷除嘅。第四句咧，一切妙行皆成就。菩薩所修嘅84000嘅法門，通通都能夠成就，就因為我哋咧清淨心嘅。呢度4句咧就完成咗啦。下邊嗰度咧就係我講埋呢張紙第5句。其實到第3頁聽日就會影俾大家。於諸惑業及魔境，我而家心清淨，心真誠，唔再迷惑，唔再造業，就會遠離所有嘅魔嘅障礙、魔境。能夠咁樣嘅時候達到嘅效果咧，就係當我哋做咩嘢咧，
都冇障礙，冇違逆，即係冇一啲你想覺得話哇俾騷擾喎。魔其實咧係個磨字嚟嘅，磨難啊！魔唔係真正出現有一個魔，而係你受到咧磨難，受到一啲挫折。好啦，咁我哋今日咧就講到呢度，大家翻去諗諗咧，花言喜此意啦。聽日咧問嘅時候咧要有問有答噶吓，唔係我問你。我哋回向下，大家望出咗個回向偈未啊？好，咁我哋大家一齊回向，我哋一齊回向下。普賢菩薩讚嚟嘅，文殊師利勇猛智，普賢慧行亦復然。我今回向諸善根，隨彼一切常修學，三世諸佛所稱歎，如是最勝諸大願。我今回向諸善根，為得普賢殊勝行。阿彌陀佛，多謝各位。